哎呀，剛剛太心急啦，因為咧，我今日其實唔係好想再連上嚟嘅，因為我尋日連過，但係我真係控制唔到我自己嘅情緒，同埋我自己而家嘅感情。講真啦，小圓姐姐，我搵唔到人傾偈，而且咧，我今日好艱難先至叫埋我心儀嗰個。即係我中意嗰個男仔，我叫佢喺度等緊，我好中意嗰個男仔，所以我今日約咗佢，叫佢一齊連線。阿姐姐啊，希望你可以姐姐，其實我聽咗你把聲音嘅姐姐，你唔係嘿嘿嘿喎，你尋日連過咪啊？係啊，我尋日連過噶，我尋日都係匿名連過上嚟嘅，但係咧就後嚟啲人講得。即係講得太犀利，我就落咗線。其實我真係因為我就好想你同我傾下，即係你尋晚同我連個咪係咪？定係日頭啊？我都忘記咗。琴日日頭啊，尋日中午嗰陣間同你連個咪啊。我認得出你把聲嘅，我以為你做乜鬼？原來係我以為你新連入嚟嘅，原來你係連個咪嘅。有啲人都認得出你把聲音啦。個紅棗好好食嘅，直播間朋友仔剩翻3份咧，我就會會 cut 落去吓。我今日咧就特意就叫埋即係我中意嗰個男仔就連埋咪咁你咁講，你等佢連上嚟啦，我叫佢申請連上嚟啦，好唔好啊？你可唔可以幫我連佢啊？因為我真係好愛佢，佢成日都喺度避我，所以咧佢避你啊！咁其實咧你嘅情況咧，大家都聽過。其實講真嘅，我想佢同我表下態度啊，因為講真，我真係好中意佢，我唔可以冇咗佢。如果講真，咁你可唔可以冇咗佢老豆啊？講真嘅，如果我都唔知，但係我就如果佢離開我，我寧願冇咗佢老豆，就寧願離開佢。即係你想佢老豆快啲死咗佢，然之後再嫁咗俾佢。哦，唔係咁，即係我意思，即係如果係二選一嘅話。我真係肯定係揀佢咯。咁我想問你，如果呢個男仔一無所有嘅，你會唔會揀佢？佢老豆好有錢嘅，但係佢老豆啲錢唔俾佢嘅，仲有4份紅棗啊！我而家手上咧，講真都有啲積蓄嘅，而且我又有間公寓，咁我去打份工咧，咁都冇問題嘅。因為講真啦，但你重新打工喎。其實咧，我唔係唔想去打工，係佢老豆唔俾我去打工。其實我唔知幾想出去打工，因為佢老豆好變態，你知唔知道啊？我接觸任何人，同我講多幾句，只要係男性嘅話，佢都即係限制我，同埋鬧我、打我。你知唔知佢打你起身嗰陣嗰種感覺，你哋係冇辦法。佢真係往死裏面咁打嗰種。你知唔知我對佢老豆嘅感覺係點啊？點啊？係又驚又怕，即係講唔出嗰種感覺。阿良仔啊，你等等我幫你連佢上嚟啊，好唔好啊？阿良仔啊，你幫我上10份9幾啊？呢個微笑前行佢要9幾啊？你繼續講啊。係啊，你叫佢連上嚟啦，好唔好？你連佢上嚟啦，因為佢而家喺度等緊噶啦。我好想知道佢嘅心意，因為我而家就係囉攣，我唔知佢想點。因為佢而家呢段時間都喺度避我，又唔見我。就算我煲埋湯喺度等佢，佢都成日都唔返屋企。我好耐冇見過佢啦，所以我而家就即係點講？我而家真係瞓又瞓唔好，食又食唔好。你應該係動咗情啊！呢個姐姐係動咗情啊！問世間情為何物，直教邊個人咧都可以生死相許啊！你好，喂，係啊，小圓姐姐。哦，你好，你今日咧，你個繼母咧就連咗你上嚟，約咗你上嚟，咁你有咩好同佢講啊？咁你兩個係咪真心相愛噶？老實講，其實我都唔知講乜嘢好啊！即係阿晴啊，我哋真係唔可以咁樣再繼續落去啦。點解唔可以啊？除非你唔愛我啦，你唔中意我啦，我哋喺埋一齊都咁多年啦，你知道我心裏面就只有你啊！你知道我有幾愛你啊？你唔係唔知啊？其實你都知道我好愛你，又知道我哋喺埋一齊好開心。點解你而家會係咁樣？我真係唔知你到底想點。你可唔可以話俾我聽啊？冇咁樣啦，我哋根本冇可能喺埋一齊噶啦，即係我哋本身就唔應該發生啲咁樣嘅事。但係我哋係咪發生咗？你以前每次返嚟到，
只要你爸爸唔喺度，你都同我講真嗰句，我哋喺埋一齊，你有需要，我有需要，而且我哋喺埋一齊好開心。我哋無論傾乜嘢偈，喺度做乜嘢，無論係心靈定係生理，我哋兩個喺埋一齊，我哋都可以，係咪好開心，好融洽啊？真嘅，我真係離唔開你，我唔知道點解你而家會變成咁噶。你成日都避我，你甚至乎都唔返屋企。你知唔知我等你？你知唔知我等到好似有啲，我都唔知自己想點。講真嗰句，我覺得我都冇晒自，即係冇晒自我。我覺得我而家成日都神思恍惚。你明唔明啊？我求下你冇喺度講啦，好唔好？即係我好驚人哋啊，聽到我把聲，因為如果一陣間有人認出嚟，咁點算啊？冇講啦，即係。咁你同我講，你到底中唔中意我？你嘅心到底有冇愛過我先？你係咪仲喺度愛緊我？冇，哎呀，阿晴啊，你冇咁樣得唔得？呢個直播間好多人噶，我哋落去慢慢傾，慢慢傾。唔可以，如果係嘅話，我哋早都喺下面傾，你都冇俾機會我，你一直都喺度逃避我。呢幾個月你爸爸唔喺屋企，你又成日都唔返屋企，每次我煲好湯俾你，買多啲靚嘢。